Hey hello，又係我 Koala， 歡迎收睇 Koala TV。今日我哋個行程咧就打算去呢一個歡樂海岸嘅。咁啊，歡樂海岸係華僑城一個超級大型嘅 project 啦，所以咧有超級多嘢睇嘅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先，我哋首先咧就過咗關，坐深圳地鐵咧去到深圳灣公園站咧，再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幾經波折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深圳灣公園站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係由落馬洲咁樣嚟嘅話咧，咁我諗你最緊要就記住479呢3個數字，就係先搭呢個4號線啦，去到福民站，再轉7號線，去到車公廟站，再轉9號線。9號線咧就係過對面就得㗎啦。咁咧就可以嚟到呢個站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咧嚟到呢個歡樂海岸啦。咁其實咧喺深圳地鐵嘅深圳灣公園站 E 出口一出嚟咧，一出到嚟轉個彎咧，就見到呢個牌㗎啦。不過咧，而家咧超肚餓，所以揾咗嘢食先。我今日唔知係咪咧，因為比較熱嘅關係，所以唔算話好多人。咁咧，眼前呢個位咧就係叫做航歡廣場。咁左手邊咧，我哋見到咧呢個就係 DJI 嗰個旗艦店啦。咁啊，陣間我哋會入去睇下嘅。嚟到呢一個歡樂海岸咧，真係好似去緊迪士尼啊，或者海洋公園咁樣。呢度周圍咧都好靚啦，同埋個 feel 咧都唔係幾似去緊一個商場咁樣。咁我哋而家行去前邊呢個位咧，就係往我哋諗住去食嘢嘅地方。咁啊，今日我哋食咧都係諗住去翻之前我介紹過嗰間西貝嘅。我哋又再次食完呢一個西貝嘅，同之前我拍過嗰條片咧，講嗰個味道啊，同埋個服務啊，嗰啲都差唔多。咁唯一唔同咧，就係呢間就隔離有條河咁樣啦，所以就幾 chill 幾舒服。咁而家咧去翻頭先狂野廣場嗰個 DJI 嘅旗艦店，睇下咧有冇啲咩得意嘅航拍機啊，或者一啲新嘅產品先。嗱，喺呢個 DJI 旗艦店門口咧，有條咁嘅又高又低嘅噴泉啦。啲大陸人咧又真係好中意咧喺呢啲咩噴水池度玩嘅喎，即係又真係照過喎，搞到濕晒都。咁啊，不過都幾有情趣嘅，講真就。好啦，咁啊嚟到我面前嘅咧就有呢一個高科技感覺嘅呢一個 DJI 旗艦店啊。咁咧原來佢亦都係呢個深圳市旅遊信息中心嚟嘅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一齊咧入去探索下先。呢度咧有嗰啲無人機表演嘅喎，應該可能會有啲職員咧喺呢一度咧，就示範下點樣飛呢啲無人機啦。講真咧，我自己咧都好耐冇飛過，我對上嗰次都已經係講緊舊年嘅夏天嘅時間啦。嗱，呢度咧除咗有最新款嗰啲無人機之外咧，亦都有佢最新嗰個產品，就係嗰個 DJI Osmo Action 啊，真係好似我而家手頭揸住嗰部 GoPro， 又真係好穩定喎。而家係咁喐嘅手咧，都唔係好覺喎。話說我都啱啱換咗部 Hero 7都唔係好耐，咁所以咧我就有佢啦。哇！我身後呢部機咧，你見到我而家融入咗喺裏邊咧，超大部。咁呢部咧唔係普通嘅無人機嚟嘅，呢一部咧係愛嚟放農作物嗰啲，所以咧你見到佢呢個桶咧，其實係應該係裝啲肥料啊，或者係啲水啊嗰啲咁樣。見到咧翼咧係超長啊，長過我隻手啊，差唔多2隻手一塊呢啲葉。咁而家大陸咧，其實應該有好多農地已經係採用緊呢一款嘅耕作無人機嘅，去落啲飼料啊咁樣。好啦，前面咧呢一度咧就係嗰個蝦嫂體驗區嘅。咁點解會喺 DJI 嗰度見到蝦嫂咧？就因為而家 DJI 咧已經收購咗蝦嫂。咁啊，可以睇下嗱，呢度咧就係咁多年嚟出嘅蝦嫂相機。唔知大家會唔會有人又擁有嗰一部呢？哇！呢啲蝦嫂相機閒閒地都7萬幾、10幾萬，隻個鏡頭都3萬幾蚊。
果然係一啲超勁嘅嘢啊！嗱，當年咧岩士堂登月咧就係用哈數相機啊！你見到咧呢一啲相咧就係 Neil Armstrong 登月嘅時候影嗰啲相。雖然有啲人咧就話係假㗎啦，咁啊信不信由你啦。歡樂海岸呢一度呢，中間呢有個超級大嘅湖嘅，咁啊呢個湖呢，就可以俾大家租船啊，咁喺度遊覽啦。咁佢會帶你遊覽就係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係喺大概呢個位置啦，咁佢就會帶你遊一圈呢一個歡樂海岸中間個湖，同埋呢頭先喺度兜嚟兜去。見到嗰啲913灣嗰條河啊，咁而我哋剛才食嘢嗰個西貝唔知咩麵村呢，就係呢度啦，所以我哋頭先都會見到就係呢啲位。如果夜晚嘅話呢，呢度係應該有啲表演嘅，咁啊不過今日咁早呢，應該就未有得睇啦。嗱，呢條街呢，即係就咁喺度行呢，其實都幾舒服。雖然人流都唔係太少嘅，但係咧呢一個咁闊嘅位，同埋再加上而家又冇乜太陽咧，咁啊真係幾舒服。所以有時放假或者禮拜六日過嚟呢邊行街咧，都真係唔錯。好啦，喺我哋前邊咧就有歡樂海岸咧嗰個購物中心啊。咁啊，裏邊咧有啲咩 Tesla 啊、H&M 啊一啲大型嘅連鎖品牌都有。前面呢度有一間好大間嘅 supermarket 啦，而家咧就入去呢一個 supermarket 睇下先。而家我哋嚟咗呢一度呢，就係歡樂海岸嗰個購物中心裏邊啦。睇嚟就應該幾大嘅，應該我估呢係比起之前我哋去嗰啲萬象天地啊、皇庭廣場嗰啲呢，應該係還要大一啲嘅。啲鋪頭睇落去呢，同平日你去頭先講嗰啲商場有啲相似。咁所以呢，暫時我就唔拍咁多住啦。我諗我呢會喺呢度行下，再 explore 下先。呢度真係越夜越精彩啊！朝頭早嚟嘅時候呢，好似靜英英，反而而家咁夜呢，仲更加多人嚟啊！哇！呢一個夜晚嘅狂歡廣場真係好正啊！再加上呢，夜晚黑睇呢個噴泉呢，就更加靚啊！今日呢條片呢，我哋嚟到呢度先。如果你中意喺深圳呢一個系列呢，記得俾個 like。同埋咧，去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你覺得喺呢個歡樂海岸仲有啲咩好值得介紹，我今日係即係冇行到嘅話咧，記得喺下邊留言，因為我今次係第一次嚟嘅。咁我預計我嚟緊都可能會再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喺下一條嘅片咧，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